大家平時飲意大利酒，可能最先諗起嘅係 Chianti 或者係 Barolo， 但今日我要帶大家去中部嘅 Abruzzo， 睇下呢支 Catena Osona 嘅旗艦作品 Liccan。Abruzzo 呢個地方好特別，山區嘅晝夜溫差特別大，令到葡萄成熟得嚟，仲可以保留到嗰份亮麗嘅酸度。呢一點係令一支酒可以長放嘅關鍵。呢一支酒係 100% 嘅 Montepulciano。酒莊堅持人手採集葡萄，用天然嘅酵母發酵，用咗傳統嘅 Botti 大橡木桶陳釀足足2年。大桶嘅好處係唔會掩蓋果香，反而令到單寧慢慢磨合得更加細緻。酒精濃度高達 15.5%， 但係飲落完全唔覺得辣口，聞落去有濃郁嘅乾花、黑櫻桃果醬，仲帶有一種好高級嘅菇菌同松露香氣。入口之後，你會感受到黑加侖子同可可豆嘅風味，帶少少嘅甜味，但因為酸度做咗個完美平衡，所以完全唔會覺得膩。最令我驚訝嘅係，經過12年嘅時間，本來好重口嘅單寧已經變得好絲滑，餘韻喺喉嚨停留超過10秒。好多人都覺得 Montepulciano 係日常嘅餐酒，但係呢一支 Liccan 話俾我哋聽，Abruzzo 嘅酒絕對係高日常餐酒幾個級數，同頂級嘅名莊一較高下，亦都唔會覺得失禮。如果你中意酒體濃厚、層次豐富，呢一支嘅2012嘅 Reserva Liccan 正處於巔峰嘅狀態，千祈唔好錯過。試飲完記得翻嚟留言話俾我哋聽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。我哋係 Wine So Funny，下次見，拜拜。